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啱啱就5月3號啦。嗱，第3屆愛地球多元文化嘉年華咧，就今日咧就正式開始嘅。咁咧就我知道咧，就今日咧就陽光普照啊！經過琴日一場大雨之後咧，我感覺到咧即係清新空氣。OK， 咁啊嚟到呢度你睇到啦，琴晚黑已經有人已經準備咗嗰啲帳篷啦嚇，所以有好多嘅參展商啊。或者係成個 event 裏邊咧，都好多關於係佛教嘅儀式。咁我知道佢咧就係12點鐘正式開始舉行嘅。咁而家個工作人員咧就已經喺度 set up 啦。OK， 嗱而家咁樣咧就喺度咧就係呼籲一下大家，就千祈唔好去錯地方。咁我知道咧就喺去年咧就好多人都走到唔同嘅一個 event。咁呢個咧就係喺列治文呢個城市舉行嘅。今日係5月3號 ，OK。咁而家你睇呢度咧，就國際浴佛節咧，係 BC 佛教文化日嚟嘅。咁我知道咧，今日咧就係由11點鐘啦，至到6點鐘啊，都係喺度舉行嘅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就係嚟到呢度咧，就直擊報導一下。咁呢個公園都幾靚啊，幾大啊。咁你可以睇到啊，啲工作人員已經係 set up 咗啦，又有個 LED 大屏幕啦，就有播放唔同嘅贊助商號啊，同埋表演嘅時候咧，亦都有一個好靚嘅background嘅。咁啊，亦都好多得咧，就係釋行武大師咧就精心策劃。咁好早咧，我就已經嚟到咧，就係做咗嗰個記者招待會嘅。咁亦都有好多支持者。咁啊，今日咧就係風和日麗啦。咁我知道咧，睇落去咧就係個溫度咧就係好適中嘅。你見到今日我都着條短袖衫。其實咧就大家朋友咧就預備多一件衫。今日我知道有少少風 ，OK。咁今次咧就係亦都係再講一次個地址。個地址就係喺列治文嘅。咁啊，我今日咧就係好早嚟到咧，就主要攝錄一下啲花絮啊，所有啲工作人員點準備啊咁樣嘅。OK。咁啊，到時候等住你嚟呢度參加啦啊！11點鐘準時開幕。OK， 我知道12點鐘都有個 special 嘅一個巡禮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係準時到達啦。泊車咧就亦都冇問題嘅。我睇到周圍都有泊車啦，都係唔使付費嘅。咁呢個列治文嘅公園咧就係亦都好大。我睇到喺街度都可以泊。咁啊，早啲嚟咧就有個好車位啦嚇。等著你嚟。咁咧個地址正我再講一次咧，就係12800 Cambie Road，OK。咁啊，今次呢個咧就係好多友好嘅贊助，協辦方係更加多啦。咁支持嘅機構咧亦都好多。咁喺度咧就係好多謝各界人士嘅支持嘅。